曬太陽先。今日多謝你兩父子咧，咁遠嚟到馬灣接受我哋嘅訪問啊！問下標先啦，你玩咗康樂棋幾耐㗎你？你唔記得咗啊？唔記得咗，幾個月到咯。咁啊，爸爸咧，哇，都真係30年前㗎啦。以前啲棋台唔係咁㗎，冇咁靚嘅。咁就等緊打乒乓波，咁未到，咁啊打下啦。阿仔點解咁中意玩康樂棋啊？咁好玩，好玩，篤下咁。佢啊專注咗，就冇咁心急，個人就比之前我哋相處多咗啦。咁又識多咗朋友，啲朋友邀請埋佢一齊參加啲比賽。最難忘嘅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參加比賽，最難忘。要贏咗先有飯食，要再贏咗第二個人先再有個加餸同加菜。嚟緊啊！你兩仔爺喺康樂棋有冇啲咩目標啊？鼓勵多啲啦，等佢俾心機，淡淡定咁打得㗎啦。係啦，贏輸唔緊要嘅，我哋賺 friend 嘅啫。可以每鋪都2勝，呢個係你目標或者，少過但係最尾係輸都得嘅，咁服要贏嘅5Q 嚟清要贏啦，好唔好？佢話係啊，好咁啊，加油啦！一陣間嚇，靠你兩個啦，盡力盡力。好盡力㗎啦！係啦，恭喜晒小會王，係啦，小會王，係。